Hello，今日大家好。我哋今日係同我婆婆煮飯。今日嘅行程係諗住煲飯、煲西蘭花、整薯蓉蝦同整荷包蛋。第一個係要洗米，洗米嗰時係要洗2次、3次先會乾淨嘅。你一洗完米嗰時係記得要 drain 咗個水去，咩記得一杯米係有一杯水喺裏邊嘅兜度先係會係煲到飯嘅。煮飯啊嗱，撻住個火。一開始咗煲咗米，而家我哋係整西蘭花。西蘭花嗰時我哋係專咧係要用個刀剪細，啱啱剪細啲。跟住我哋第一個嘢係要煲水。西蘭花係好容易整嘅，但係我哋要煲水係耐啲嘅，所以我哋整西蘭花先嘅。而家我哋係整完西蘭花啦，而家煲水係煲緊噶啦。而家我哋係整薯蓉蝦，我哋係要剁碎嗰啲蒜頭，先係會整到嗰啲薯蓉蝦嘅。而家阿婆剁完蒜頭啦，佢而家會整葱，佢會專登剁碎佢，然間最尾啱尾整完嗰啲蝦，佢會淋上去噶啦。而家阿婆會專登整熱個鑊，佢一整完個鑊咧，佢會擺嗰啲蝦落去，然之後專登炸香嗰啲蒜頭落去。佢平時嗰啲蝦熟咗嗰時係會變一個橙色顏色，然之後會攣咗上去噶啦。專登整細啲，應該阿婆會專登加咗啲豉油同糖落個蝦油，先會去香啲。我哋係會去翻嗰啲西蘭花，個水滾晒啦，可以而家擺嗰啲西蘭花裏邊啦。而家我哋係會整嗰啲荷包蛋，荷包蛋嗰時我哋要擺油落去，然後等到個鑊好熱先會煮到嘅。今次我哋好彩喎，個雞蛋裏邊有2個蛋黃喎，好嘢！個水煲完啦喎，個西蘭花可以擺落個碟度食噶啦喎。雞蛋差唔多熟噶啦喎，我哋反轉個雞蛋嗰時，我哋要小心唔好打爛個雞蛋黃，雞蛋黃好食噶喎。雞蛋整完啦，而家我哋擺豉油落去，豉油會整佢香啲，同撈落飯又會好食啲。而家嘅飯得晒啦，可以畢飯啦。整好晒啦，而家開得飯啦。食嗰時個雞蛋撈落個飯有一個好香嘅豉油味，個西蘭花係麻麻地啦，平時嘅西蘭花味啦，但係個蒜頭蝦有一個好大嘅蒜頭味啦。個飯即係撈落個醬好食咯。拜拜。